好啦，嚟到25題啦，OK。咁啊，coordinates of the point P 係20，畫圖先。打橫二打直10擺高啲先，呢個 point P，OK。咁啊，A、B 就分別係 x-axis negative 個 part，即係呢邊左邊。PAB 係15度，PBA 咁即係 A 係呢度，B 係呢度，連起佢先。OK，15，呢係105。即係呢個60度係咪？12060啱數啊。好，Q 係 moving point，perpendicular A to Q to AP is equal to Q to BP。哦，啲同學仔要知道啦，如果 perpendicular distance from 一點 to 呢條線係等於翻個 distance from 呢點 to 另一條線嘅話咧，咁嗰個 Q 嘅 locus 咧就會係個 angle bisector of 佢哋之間嗰隻角。哎呀，畫唔到添。咁樣咯，OK，係啦，咁樣。咁跟住，咦，唔係我可以喐呢條線，試下先。唔係，咁樣，哇，好核突，係啦。咁但係就係個 angle bisector 嚟嘅，OK。我畫翻靚少少啦，都係。好，嗱聲，先。簡單少少，我唔咁樣畫啦，OK，我畫大塊啲，咁樣樣，好冇？P A B，跟住阿 Q 就中間插過去，OK，搞掂，OK。咁呢度30度，記唔記得？OK，本身60噶嘛，angle bisector啊嘛，30，呢個15度，跟住即係呢個45度，跟住呢個105度，快少少啦。OK，好，阿 P 點坐標叫乜鬼啊？一個20，快啲。OK，咁啊呢條線因為離地嗰個 inclination 45度嚟啊，咁所以個 slope 咧係 tangent 45度，即係1嚟嘅，slope 係1。OK，咁佢就叫你揾翻equation of the locus of Q，即係揾呢條直線 equation。咁簡單啦。y 減10 over x 減2就等於1，y 減10就等於 x 減2，x 減 y 加8等於0啊。OK，答案 B，搞掂。